大家好，咁今日呢，我啱啱就出咗街啦，咁就買咗一啲嘢啦。咁呢，呢一個呢，就係一個風扇 Minions 嘅，好得意啦。咁呢，佢就仲呢個呢係一個風扇頭可以拆開嘅。我擺翻好佢先，一陣先擺。跟住呢，佢仲有另一個好多擦膠啦，咁插響嗰度呢，就係一個電動擦膠同埋電動風扇啦，咁仲有一個螺絲批，係佢嘅，係我細妹嘅。咁跟住呢，就有兩把有黑度嘅，同埋有啲格仔嘅間尺啦。咁就係考試老師話要用㗎啦。20cm， 之前嗰啲呢，俾我屈斷咗，幾大力。好啦，咁跟住呢，就買咗又係呢啲紋身貼紙，又係呢啲紋身貼紙。咪錯，我阿媽好幽默。咁就有啲係冇顏色㗎啦，咁我就揀咗呢啲閃粉嘅 ，OK。跟住有啲有文字嘅啦，跌咗。有啲文字喺度，我唔知係文字定係名。總之就係好靚嘅啦。咁用法呢，上一條片你哋可以睇上一條片。咁個價錢呢，咁可能就係啲人印錯咗，冇1000幾蚊咁，冇可能㗎啦，1000幾蚊喎。係完全冇可能嘅，所以係假嘅。好，咁呢個戰利品呢，你響普通文具店都可以買到嘅。咁今次嘅介紹，咁我就遲啲我就會拍一啲關於圖書嗰啲，我買咗我借咗啲圖書啦。咁遲啲我就會介紹噶啦。好，今次差唔多，拜拜。